收得好快喎，頭先喺度笑，跟住突然間我 on air 啦，即刻收咗啦嚇。係，我哋好 professional 啊。你哋好 professional 啊 ，OK。頭先我哋聽過嘅咧就係來自中國嘅呢一位喺北京好出名嘅女歌手啦，許麗嘅歌曲《花木蘭》，佢即將會喺呢個 weekend 咧帶住佢嘅首張個人大碟《花木蘭》嚟到馬來西亞宣傳㗎啦。咁我把誠意介紹帶嚟中國北京樂壇氣質女星許麗，8月17號，許麗呢將會來到馬來西亞，透過988帶着她全新專輯《花木蘭》親自的介紹給大家。想要搶先看一看這位甜美又有個性的氣質許麗，一定要繼續的留守有聲有色的988咖啡餅乾茶之說說你我他，是由香濃又好喝的 Super 怡寶炭燒白咖啡為你呈現。我叫你是。那今天我們的說說你我他的話題呢，就是這一個啦。你曾經遇過一個人品最低劣的人，他的人品低劣到什麼程度呢？咁你哋有冇遇過一啲咁嘅人咧？真係好差嘅人品，真係差到一個程度嘅。有冇令你特別深刻印象嘅咧？你哋唱 pub 嘅時候有冇遇過？哦，有好多啊，周不時都會㗎，周不時都有。有好多。係，但係你哋好忍得。可能我哋都幾大量，所以都唔記得咗啦。係啦。都唔方便喺度講啦，因為點都好，佢哋係顧客啊嘛。係啊。OK， 好，咁啊，歡迎你啦！如果你想參與988咖啡餅乾茶說說你我他，咁啊而家可以即刻將你嘅經驗咧 send 到嚟32733嘅，先輸入 MLY 空一格，你遇過人品最低劣嘅人，佢曾經對你或者對你身邊人做過啲咩事，你覺得哇真係好唔掂啊呢個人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俾你哋一個考驗啦，咁啊國慶人嚟緊，你哋都會出席 Auto City 988嘅國慶倒水音樂派對，呢3題嘅馬來西亞常識題嚟啦噃，準備好未？OK， 接住話3題裏面錯任何一題咧都要懲罰㗎。第一題，請問 Tunku Abdul Rahman 係喺邊一年出任馬來西亞嘅第一任首相咧？邊一年出任馬來西亞嘅第一任首相咧 ？Tunku Abdul Rahman。哦。係你。好簡單嘅呢題，我哋叫阿榮答。阿榮你唔使裝啦。冇。呢張貓紙我已經係冚得好實㗎啦。應該係1957。睇到咗。冇睇到。真係。嗱，我信你真係知嘅，啱啦。啱咗。你都知冇咩功勞嘅水源啦，你哋可唔可以製造下氣氛拍下掌咧？即係如果佢哋答啱嘅話。咁下一題邊個答啊？下一題。我聽咗問咗問題先。OK， 第2題啦。請問 Tun Mahathir 來自吉打州嘅佢咧係由邊一年開始出任第4任嘅首相咧？呢個你哋冇可能知㗎嘛？Tun Mahathir 係喺邊一年出任第4任嘅馬來西亞首相？邊一年？嗱，好多聽緊節目嘅可能爸爸媽媽就會記得㗎啦，嗰陣可能有份投票啊，喂啊，快啲啊，猜都要有一個答案㗎。10年啦，10年。冇時間。係啦，就1972啦。1972，稍微早咗好多，早咗20年啊。答案係1981。81。係啦。我都未出世，我邊度知啫？呢啲唔係藉口嚟㗎，中學嘅時候讀歷史㗎，各位朋友要引以為鑑啊！嗱，第3題好容易㗎啦，好容易嘅，馬來西亞國花係大紅花啦，有邊個唔知啫？佢有幾多片花瓣？5片。 5片。係。Sure。係啦，呢個如果你唔係馬來西亞人，你都可能會知啦，係嘛？你冇可能唔知嘅。你幼稚園咪會畫過大紅花，有冇你哋？有係啱嘅。咁啊，3題裡面咧就錯咗1題嘅啫，但係都要懲罰。你最中意罰人㗎啦，唔好懲罰邊有睇頭啫。頭先你哋答啱嘅我講多謝啊，因為佢哋已經推咗集名俾我做啫。係啦，Crossfire 今日就派咗邊個嚟應？我咯。係。我哋鼓手。鼓手平時就靜靜。應該嚟講 keyboard 手同埋鼓手。冇，其實我係陪鼓手嘅啫。哦，OK。係啦，因為阿 Kit 咧平時就表演嘅時候都係喺比較後邊啦，都冇咩機會喺前面。係啦，我哋要俾個機會佢表演。所以一有機會就會俾。一有機會我一定會俾佢有心啊。係你下你啲朋友咧，即係有掌聲咧喺舞台上，佢哋企前面就受啦，你喺後邊打鼓好慘啦。咁而家有懲罰啦，咪你嚟頂咯。我覺得好慘啊！我好中意喺後邊。但係師姐喺後邊咧係喺度
會擺啲聲音出嚟嗌下嘅，係等到你其實嗰知嘅。啲冇嗰啲係和音嚟，呢係和音嚟嘅。其實唔好講咁多啦，你唔好嘥時間啦，好嚟即刻嚟。咁頭先好多人話喂，如果懲罰嘅話就係要懲罰你哋唱歌啊，扮細路仔嘅聲啊，扮小鬼。頭先我哋嗰首尖波尖柱嘅幕後大唱嘅聲等等啦。咁嗱，咁阿傑你有咩拿手嘅嘢先？其實好啦，咁樣即係冇辦法啦，我要分享我被 Q 入喎。係啦，其實咧扮聲係阿傑嘅專長。唔係，其實我呢家都唔係扮聲嘅，其實呢家係我聲嘅。呢家我會好認真唱一首講咩？OK，咁呢一首歌咧就係要歌頌呢個星星嘅。係咁，大家就請留意下歌詞啦嚇。係啦。OK，阿傑平時都要有 beat 嘅係嘛？係啊，阿傑平時佢會唱一首印度歌。哦。係。佢平時都係。其實喺 club 度都會表演下印度歌。係。OK，就佢哋講下住呢個冇喺呢度，我哋就會表演啦。因為大家擺表演嚟嘅。犀利啊 ！Crossfire 唱印度歌㗎。好啊。OK 啊，我就開始㗎啦嚇。要俾啲 beat 先。 1, 2, 3, 4. Twinkle, twinkle, little star, how I wonder what you are, up above the sky so high. 3, 4步啦。一流啊！我話你知，我俾下啲掌聲你先嚟嘅。真係好玩啊！你哋即係平時你哋可以多啲上嚟我節目咧玩下禁播金曲咧，因為你唱呢啲都幾禁播下。係啊。OK，Crossfire 嘅阿傑平時好低調嘅打鼓嘅啫，低頭下扮 cool， 原來其實係一個搞笑嘅冷將 ，OK 好。大家覺得佢嘅表演點咧？如果你覺得好想讚下佢，你可以 SMS 嚟同佢講嘅，或者整佢唔順啊定點都得嘅。其實佢係我哋 band 入邊開心果嚟嘅。哦，佢係開心果嚟嘅。係啊，喺我哋 band 入邊係開心果嚟嘅。咁即係你喺後邊打鼓打得好開心啦都。都會㗎，有時我哋好攰啊，我哋望一望後邊啦，就會睇好多好笑嘅嘢嘅。例如？佢識得扮老鼠嘅樣嘅。係啊。扮老鼠嘅樣打鼓。會咯，都有做過咯，因為睇到佢哋好似企住嗰度靜啦，因為我哋每一日都打得好攰啊嘛，所以想做啲笑嘢俾你。佢又突然間可以將佢個雙唇整到好厚嘅。跟住我又咁樣，我又有咁樣能力嚟做呢啲咁嘅嘢出嚟啊！係啊，通常我哋阿 Jeff 都會有時會幾驚阿傑下嘅，因為打下鼓啊。一飛鼓慣啦，梗係飛阿 Jeff 嗰度俾睇啊！好多次咁多個人啦，喺前面係唔飛嘅，係特登飛我嚟飛手嘅，唔知點解啊？點解啊？因為佢成日都講佢靚仔過我唔講。原來呢啲嘢好主觀嘅，你唔好咁去講。有啲好主觀嘅嘛。原來佢哋私底下咧都係有即係互相妒忌啦，係啦，唔中意對方嘅時候嘅。OK， 再次提醒大家喺嚟緊嘅30號晚上9點喺檳城嘅 Auto City 就有 Auto City 988國慶倒數音樂派對，我哋有好 rock 嘅呢一支團喺 Crossfire 喺現場咧會參與其中，然之後同你一齊睇煙花，同你一齊 rock 到底嘅。係啊。好。不如你哋都做下呼籲啦，叫大家去捧下場啦。記住捧場，到時一定係會 rock 到爆炸嗰隻嘅。係啊。爆炸。掟鼓棍啊！掟套。嗰啲唔會發生嘅，掟鼓棍係好危險。你嗰套鼓咪1500蚊幾平下㗎，平過8000蚊你掟落去咯。嗰套鼓1500蚊咧，其實係一粒啫，乜嘢啫？好細粒嗰隻。OK， 點都好，真係講笑真係唔掟嘢嘅，即係大家最緊要就係玩得開心、玩得安全啊嘛。OK， 好，今日多謝晒 Crossfire。多謝。但係阿 May 越講就越低。係啊，因為個支咪咧，我哋有 Crossfire 呢一首歌《A Path of Dream》。多謝晒你哋啊，拜拜啦！拜拜。加油！